力咧？保利協音能源，佢潛力所在咧就係直播率咧就比較高啲啊。其實之前咧公布業績咧係開始有錢賺啦，嚟預期咧其實都係繼續有錢賺嘅，根據市場市嘅預期。你睇翻嗰個市盈率啦嚇，而家市盈率咧係九倍啦，預期市盈率咧係六倍幾嘅。其實開始咧就之前好多年以嚟咧，其實個盈利情況就唔係太理想嘅，但而家終於咧就有錢賺啦。咁估計繼續有錢賺，咁呢個係好事啦。第二個好事咧就係佢之前咧就宣布啦，有計劃咧即係有嚇想咧嚇翻 A 啊，翻 A 上市啊。啲發行 A 股啦嚇，咁所以股價咧就一度咧上升。當然啦，誒有計劃啫，有意思啫嚇。但係成市未咧就未嘅嚇，咁所以咧依轉一步衝咗上去之後，又落翻落嚟。咁但係即使步步步咁跌翻曬落嚟啦，但係見到咧今日咧佢又出現一個十字星嘅狀況啦。第一、第二咧，你喺個走勢圖咧，佢咧就已經係向下咧，佢就咁嘅走勢啦。第一個咧。一底、兩底、三底嘅狀況，呢個其一啦嚇，即係顯示咧呢個低位咧兩個兩毫半度咧有唔錯承接。如果喺上面睇落嚟咧，佢其實咧一條線咁突破一條下降位㗎，你挑戰緊第二條下降位啊，之前挑戰啊穿唔到，又落翻嚟。咁總嘅嚟講咧，兩個兩毫半度應該有唔錯嘅承接。咁如果至於投資者咧，喺而家兩個四毫三嘅今日啊，喺呢兩個呢啲水平上下啦嚇，就吸納就用兩個兩毫半嚟做一個指示位，或者兩個二啦嚇做指示位，咁啊博佢咧呢個低位有支持再衝上去，咁咧佢直播落咧都還可以噶，所以今日就3800啦，取其咧潛力所在嘅直播率咧係有嘅，因為都接近咧一個重要嘅支持啦，博佢咧再受到支持就衝上去啦。